好，咁跟住有問啦，就係、Camps 完咗個評估啦，咁其實點樣同學校溝通嘅咧？佢哋定還是家長要約翻老師？我見完 Camps 啦，你記住俾支援我啊！究竟係點樣嘅？頭先講過啦，我話有啲咩要攞㗎？做完評估，你一定要有封信啊嘛，係嘛？letter 最緊要啊！你要記住，你要攞到封信啊！你完嗰次，你就算聽到舊雲咁，唔知佢講乜都好啦，你都會話問佢，唔知大概幾時我會攞到呢一封 assessment letter 咧？一定有㗎，攞到。其實個 plan 咧，第一你攞到你就可以知道你跟住去邊啦。第二頭先我都講，如果你唔合入嗰間房嘅資格嘅話，佢係有責任咧，應該幫你送埋你去覺得你應該去嘅地方嘅。通常送你就係入學校。咁我哋自己嘅做法咧，嗱，每個人做法好唔同，但我覺得最理想嘅做法，我哋會做嘅咧就係我哋會跟住會開手問你同意，我可唔可以攞學校邊個嘅老師嘅資料？你俾個名我哋就會約佢哋開一啲專業會議，跟住喺啲會議裏面，我哋就會同佢傾我哋嘅建議係乜，佢哋 offer 唔 offer 到，就係咁樣去交接㗎啦。咁呢個係最理想啦，咁但係好忙噶嘛，每個人都咁忙得嚟，有時老師又好忙，大家好忙，會唔會約下又甩漏或者約唔到做唔到都唔緊要 ，letter 最緊要攞去封信，咁就同學校傾咯。咁學校傾完，如果學校唔明，學校會可以自己揾翻 camps 噶嘛，係啦。咁不過咧，有啲人成日都話同 GP 傾，你問我嘅經驗咧，GP 唔夠學校清楚究竟有咩服務嘅。因為 GP 太忙，GP 有時真係唔知道 Camps 而家有啲咩服務嘅，咁你可以揾 GP 傾下嘅，但係我覺得學校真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資源咯。